97， 1928年出世嘅，同埋李兆基一樣嘅啦。李嘉誠都係結咗婚到而家就70年啦。有時嗌下交咯，堂頭打交堂尾和嗰啲咯。有時忍讓咯，最緊要忍，有個忍住乜事都冇啦。白樹化為烏有。我哋喺鄉下介紹啲人介紹我識啲親戚介紹嘅，佢好靚好後生，係條孖辮。咁佢17歲咧就開始嫁俾我，我啱啱就26歲。佢係好瘦啊，即係後生啲咯。點解會揀佢嘅？因為佢喺香港啊嘛，我喺香港啊嘛。因為佢中意香港啲人啊，羨慕香港啲人，因為個個都有錢，原來都係光棍嚟嘅。我哋喺鄉下介紹咗之後咧，就喺鄉下行下睇下戲啊，飲下茶啊咁咯。我好個零禮拜之後就結婚㗎啦。我哋當年結婚係點嘅樣嘅？好似而家咁，好似咁啊！喺屋企擺隻酒就算㗎啦，喺屋企擺，簡簡單單啊。結婚嗰日咪去啲姊妹帶我哋去佢哋鄉下請親友一齊食飯咁咯，着唐裝衫咋，冇紗裙啊！好簡單嘅，我哋嗰陣好簡單。就係我冇着過紗裙。當年咧70年前咧，衫都唔要。有有時嗌下交咯。我媽咧就好中意，以前好中意發脾氣嘅，但係我爸爸都忍到嘅。可能係佢哋嘅情趣啦，即係有時嗌交都不便㗎。忍無可忍咪又話要離婚咯。到底都係離咩婚啦？係幾廿歲啦，等一年咁就算數，過去算數啦。笑你形象。哇！媽媽要嫁啦！你把口咁靚，回復當年。原來係咁嘅，嚟多兩張啊！你第一個仔咧就1959年生嘅第一個仔，咁咪2個女1個仔，開心，生到個仔咪開心咯。因為我做女最細我嘅，估我乜嘢都唔使做嘅，拉女唔使做嘢嘅，讀書。佢翻嚟佢嫁咗我哋鄉下翻嚟，佢仲要做嘢啊！兩家勤力做嘢，開鋪頭。我哋好勤力㗎，我哋1毫子都冇嘅，就點樣開檔？因為我太太咧就去打工，剩翻3萬幾蚊，2個選擇，一個俾個仔去讀書，一個咧俾我做生意。如果我冇老婆，嗰3萬幾人我又冇今日，所以都係多得老婆先有今日，咁咪好感恩，多謝主感恩啦！我就所以好天時地利人和4樣啊，你幾犀利！如果唔係都係冇今日。最巴閉嘅時有3間鋪頭，1間總店，2間分店。嗰陣我一個人理3間鋪頭，訂3個人嘅貨。咁佢就幫手送貨去啲分店度咯。最緊要誠信2個字。如果我哋唔係誠信嘅話咧，我哋都冇今日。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好啦，試下粒麵，可唔可以掂你啊？可以。係，我會問㗎，係啊，我會問㗎。佢好勤力㗎。佢幾好啊，都幾顧家嘅，個個都好緊張，好錫，尤其是個媽仲錫，咁啊個人都幾好。錫唔錫你啊？錫。咪即係個月頭俾足錢咯。好關心啊，好關心啊。關心係啊。最緊要關心，體貼關心。佢糖尿好犀利㗎，咁啊低過2度就係暈咗啦，暈咗不省人事。咁打3個9，救佢到裝車去到半路，打咗啲葡萄針醒翻。咁佢問啊，呢度邊度嚟㗎？我話呢度救傷車啊，救翻醒你咋？你已經不省人事。唉，你話幾慘？心情好緊張，即係救翻佢條命啦。係佢關心我嘅。係咪多謝？多謝。全力支持你。係。啊，你要乜就買乜，係佢最好㗎啦，佢唔使擔心嘅，冚唪唥都係由我支付嘅屋企。我啲仔女就個個都好叻，同我養大咁多個細路，我都好感激佢。
啊，佢好辛苦嘅啊，做嘢唔怕辛苦，佢就知慳識儉，一啲嘢都唔會嘥嘅佢啊，佢有衣食。媽媽爸爸身體健康啦，繼續幸福快樂，繼續相親相愛。一樣，我們都希望老人家健康快樂就好。希望佢哋生活中可以繼續互相扶持，一路直至到最後。我心願即係希望身體好啦，個個咁啦，生活唔使憂咯。有健康有財富，冇健康就乜嘢都冇啦。